唔知道大家會唔會有呢個情況呢？可能係比較即係當你大壓力嘅時候呢，可能就會開始緊張啦。開始即係可能做事呢就會好難集中精神啦，甚至呢有啲就會去到一個更加大壓力，可能有個倦怠嘅情況，我哋英文叫 burnout。呢個呢就係好特別大壓力嘅時候嘅表現。但係咧，其實壓力都唔一定係一啲唔好嘅嘢嚟嘅喎。我哋試諗下，如果我哋人生裏邊係冇一啲有壓力嘅情況之下，可能我哋就會覺得啊，點解好似我哋冇乜動力嘅咧？我哋可能對我哋嘅生活失去咗一啲熱情啦。而我哋正正咧，其實壓力咧就要喺中間。我哋咧即係心理學上面亦都有研究發現咧，原來我哋一個最佳嘅狀態咧，係會令到我哋嘅生活更加有積極性啦、有活力啦，同埋好有熱誠咧。其實係啱啱中間嘅一個壓力嘅。咁所以如果我哋有覺得自己咧，你都可以回想下過去呢幾個星期啦，會自己嘅壓力程度大概喺邊度咧？會唔會係有啲高地咧喺呢個位置咧？咁但係都唔需要特別去介懷嘅。咁我哋其實咧都可以諗下，我哋其實都有啲方法係令到我哋自己咧係可以即係調整翻自己，就將個壓力咧就降低翻嘅。咁去到一個咧讓我哋覺得係有活力嘅狀態。好啦，頭先我話今日我哋嘅主要咧就係講心理嘅韌性。其實正正就係呢個韌性就係幫我哋喺一啲有壓力嘅情況之下，我哋就可以將我哋嘅即係可能覺得特別辛苦啊、特別焦慮啊、特別覺得好緊張啊嗰樣嘢咧，咁其實咧就係可以帶到我哋咧就係即係去返個平衡嘅。咁呢個心理嘅韌性咧，有陣時我哋就會係就會覺得係可能喺一啲好重大嘅逆境啊、創傷啊，或者係不幸事件啊、重大壓力面前啦，我哋有一個良好嘅適應過程。但係咧，其實咧，呢個心理韌性有陣時，我哋都會叫一個復原力，就好似喺一個壓力嘅情況之下，我哋繼續能夠展示我哋嘅能力啦，喺一個壓力嘅狀態，我哋繼續都可以有一個正面嘅發展。咁呢個其實就係心理嘅韌性啦。如果我用一個比喻嘅話，咁大家我唔知有冇揸車或者搭過車啦，咁咧其實就好似我哋心靈有一個避震器咁樣，就係我哋遇到可能前面嘅路係有啲顛簸嘅。即係會令到我哋震下嘅架車，但係咧我哋都會有一個穩定器咧，令到自己喺中間好似一個紋咁樣一個籃喺度，咁令到我哋嘅心神咧都可以定落嚟嘅。好啦，咁心理韌性有啲咩嘅好處啊？咁其實咧就如果培養到我哋心理韌性嘅話咧，其實都可以改善我哋嘅精神健康、精神心理健康啦，提升我哋嘅身體嘅健康喎。因為咧就會發現原來咧對我哋嘅免疫力都有一個好處嘅。我哋亦都會提升我哋面對困難嘅時候嘅解難能力啦，亦都促進一個個人成長，令我哋嘅生活咧嘅滿意度係提升嘅。呢啲都係一啲文獻咧係揾到嘅一啲情況嚟嘅。好啦，咁我就開始啦，就會講下咁究竟我哋點樣可以培養呢個心理嘅韌性咧？咁有啲學者啦，咁其實咧就將心理嘅韌性咧就話其實我哋可以用7個 C。去話俾大家聽係可以點樣做喎？咁呢度咧，我慢慢咁樣講啦。咁第一個 C 咧就係 competence 能力，我哋可以培養我哋自己嘅能力感。譬如啦，發掘自己嘅優勢，呢啲優勢可以係一啲心靈嘅一啲優勢啊。其實你係一個性格係點樣嘅人咧？咁樣或者你有幾個咩嘅能力咧？咁樣 competence。第二咧就係信心。信心係點樣培養翻嚟咧？咁可能咧，我哋就係一啲小嘅成功，慢慢咁樣咧，就逐漸咁樣咧，就可以培養到翻嚟啦。另外一個 C 咧就係 connection 連結，同我哋嘅身邊嘅人連結。亦都第4個 C 就係 character， 我哋嘅性格可能培養一個比較能夠更堅毅嘅性格啦。contribution 貢獻就係可能喺我哋嘅生活嘅群體啦，我哋嘅社會啦，都做出一啲貢獻，其實都會令到我哋嘅生命咧覺得係即係更加有意義嘅。好，另外咧就係第6個就係 coping啦，我哋應付難題嘅時候點樣去做咧？咁樣有啲咩方法咧？就好似個工具箱咁樣啦。跟住最後一個咧就係一個control 控制力，即係一個自我咧覺得我能唔能夠控制？唔係話完全要控制晒成個場面，或者係會發生啲咩事，而係增加呢一個能力感，即
即係覺得有啲嘢我可以掌控嘅，有啲嘢咧可能就唔得啦。但係我可以選擇喺我能夠控制嘅範圍裡面咧就去做嘅咁樣。好，咁我略略咁樣講7個先啦。由於今日時間關係咧，我都唔能夠每一個逐個咁樣去講嘅，但係我今日咧就會集中去講下其中2個就係 connection 啦，連結嗰度同埋應對方面。咁我就會再細緻啲講究竟有啲乜嘢可能可以做到咧。好，連結第一個，其實咧好特別嘅。我哋喺一啲感到壓力嘅情況之下咧，我哋就好容易咧就會感到孤單啦，或者係好本能地咧其實會收埋自己嘅，即係同其他人疏遠。可能出於一個心就係其實會唔會冇人理解到我咧？而家我個情況可能得我自己一個人係去經歷呢一樣嘢咁樣。咁就會係即係英文就叫 social isolation 啊，或者叫 withdrawal 咁樣啦。咁如果我哋越收埋自己嘅時候，我哋越感到孤單嘅時候，原來我哋能夠應對困難嘅能力咧，就可能就會縮減啲啦。咁所以咧，其實如果我哋日常生活，我哋點樣可以一路培養呢個心理韌性咧？其實就好似我哋去打一啲一個預防嘅方法啦。咁其實譬如可能同我哋嘅同事啦、我哋嘅朋友啦、家人啦，即係一啲喺你生活中可能係附近嘅人其實你都可以去同佢建立一個連結感。一個可能你會去同佢分享你嘅問題啦，都多啲願意去講自己可能而家遇到一啲咩嘢嘅困難啦。雖然未必有陣時，我都唔會講好多嘢俾佢哋聽嘅喎，咁樣咁可能都可以譬如表達下你嘅情緒俾佢哋聽其實都係可以嘅。咁咧呢一樣嘢咧，其實都可以有效咁樣去連結到，建立一個關係啦。同時間可以分享你嘅生活啦，一定係唔開心嘅嘢嘅，你都可以分享一啲開心嘅嘢嘅。咁唔淨止係，我相信大家而家咧，可能就比較多可能用一啲 social media 去分享啦。當然呢個係其中一樣嘢啦，但係同時間我諗我一個人與人之間嘅一個溝通咧，都好重要嘅。咁另外就係我哋可以用心去聆聽啦。當然我哋分享嘅時候，都希望人哋係聆聽嘅。咁點樣？咁當我哋去聽人哋講嘢嘅時候，咁點樣叫用心嘅聆聽呢？譬如我哋就唔係急於去話俾人聽，究竟你有咩解決嘅方法啦，但係我哋可以去表達我理解佢哋嘅。譬如係喎，你哋遇到呢個咁嘅情況之下，會感到會有呢啲咁嘅感受嘅喎，可能會係好失落嘅，可能會係好失望嘅，咁樣去培養一個互相嘅理解。因為有陣時咧，其實未必需要一個好多嘅一個解決方法，其實有陣時可能被聆聽、被聽到我而家個心裏邊嘅感受咧，都已經係好緊要㗎啦。另外啦，感謝同埋微笑啦，我唔知大家今日笑咗未咧？有冇一個微笑咧？咁咧，原來咧，我哋呢個微笑唔係淨係好表面嘅，但係咧，其實心理學咧亦都有研究話，如果我哋咧，其實咧有陣時我哋嘅表情都會影響我哋嘅心情嘅。當我哋可能遇到一啲好都唔知點算嘅時候，可能我哋都可以其實係可以嘅。我哋可以同自己講啦，亦都可以保持一個微笑啦。同身邊嘅人為咗可能一啲唔需要係好大嘅事，其實小事都可以去感謝人嘅。咁呢個都係個連結嘅方法嚟嘅。咁另外啦，我哋都可以拓展我哋嘅人際圈同埋加深我哋嘅連結嘅。好，咁關於個建立譬如一個支援網絡咧，咁大致上係一啲小嘅方法係咁啦。咁我哋咧另外咧就係關於一個應對喎。頭先話其中一個咧 C 就係 coping 應對嘅技巧。咁咧我今日咧想特別講2種嘅思維模式，一個咧就叫做固定型嘅思維，另一樣咧就叫做成長型嘅思維。咁你咧可以睇下究竟你咧通常似係邊一種嘅思維喎？一種固定型嘅思維 fixed mindset 咧，就會覺得智慧係呢啲係與生俱來，係好難去改變嘅。咁因而咧就可能就比較容易啲係會出現一啲逃避啦，即係面對挑戰嘅時候我都係冇能力做到㗎啦，咁可能就會逃避啦，容易放棄啦，覺得就算努力都好，因為我唔夠好啦，唔夠叻咁樣，咁所以咧就算我努力都係徒勞無功㗎啦。或者咧，我哋將人哋俾我哋嘅一啲
回饋啦，一啲 feedback 啦，我哋當係一啲即係批評，淨係覺得係一啲批評嘅啫，咁就可能失去咗一個令我哋自己進步嘅空間。相反咧，一個成長型嘅思維咧，其實就係覺得智慧咧其實可以培養嘅，我哋更加會重視學習，因為咧所有嘢其實都係可以改變嘅。我哋會擁抱呢個挑戰啦，其實呢個挑戰可能帶俾我一個新嘅一個將我哋嘅limit 啦，我哋嘅可以再拓展多少少嘅，我哋可以學習即係喺呢個成長型嘅思維裏邊就會比較容易去堅持啦。覺得批評其實都係一個學習嘅過程嚟嘅，失敗亦都係一個學習嘅過程嚟嘅。咁我哋從人哋嘅成功裏邊咧，其實我哋都可以學習到，我哋得到啟發咁樣。咁呢個就係一個成長型嘅思維。咁頭先講過啦，我哋應對技巧嘅時候，有陣時咧，我哋都要諗下自己其實係邊一種嘅諗嘢嘅方法喎。如果我哋側重於咧太過固定型思維嘅話咧，大家都可以想像得到其實係一個點啊，即係覺得啲嘢冇得變㗎啦，係咁樣㗎啦。相反地，如果你有一個 growth mindset 一個成長型思維，咁就可能開始會諗辦法啦。我可以點樣去處理件事啦？我可以點樣去諗下啲計仔先，或者我哋可以再創新一啲嘅，可以點樣去做？咁譬如嗱，呢度咧我就舉少少嘅例子啦。譬如可能一句説話，一個固定型思維嘅人咧就我唔夠其他人聰明。但係如果一個成長型思維嘅咧，就會話每個人都有自己嘅特點㗎喎。咁咧可能會話太懶啦咁樣，咁你就停咗喺度㗎啦，可能就唔再做其他嘢啦，太懶啦。但係其實呢個成長型就話努力練習就可以做得更加好。雖然可能中間都會經歷咗一啲失敗嘅，可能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焗嘢食啦，我自己就中意焗嘢食嘅，咁咧就都會有失敗嘅時候，都會試過焗燶或者焗唔熟嘅時候，但係唔緊要，因為我哋再試多一次嘅時候咧，都會做到嘅咁樣。咁我哋就係其實簡而言之，其實就係我哋換個説法去改變個思維。呢個咧可能你會話Winnie 呢個係咪真係好似一個自欺欺人嘅方法咁樣？但係其實都唔單止係咁樣，我哋唔係淨係流於一個口號，而係真係去改變自己嘅一個諗法，而係因為改變咗呢一樣嘢，呢個諗法嘅時候，其實係開拓咗我哋更加多嘅空間，去容許自己有一啲做得唔係咁好嘅時候，一啲可能做唔好嘅時候，但係我哋下次都會可以更加好嘅，就去改變我哋嘅思維模式啦。好，呢個係其中一個應對嘅技巧，就係嗰個 growth mindset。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哋嘅情緒都係好重要嘅。好啊，我想問下大家，今日大家食咗飯未啊？今日大家心情點樣啊？喺呢度嘅邊一個位置啊？邊個顏色咁樣？你自己答自己都可以啦。咁咧。我哋可能有陣時，我哋都會話你今日食咗嘢未啊咁樣，但係咧有冇去關心自己今日係覺得點樣咧？呢個亦都可以咧，周不時去問下自己，今日我嘅心情係大約喺邊個位置？呢一個覺察咧，其實都好重要，因為咧我哋都有陣時都要連結翻自己嘅心情，連結翻自己嘅身心。譬如當我哋可能唔開心嘅時候，我哋個心係覺得翳住嘅，可能唔得舒展嘅。但係同時間或者可能好開心嘅時候，又特別覺得真係好有精神咁樣，好有活力嘅。其實同我哋嘅身體咧都有一個好直接嘅反應，係一個聯繫嘅喎。咁我哋多啲覺察自己嘅情緒，多啲覺察自己身體話俾我哋聽嘅一啲反應嘅時候咧，我哋就知道呢個時候可能我哋要做啲嘢去幫助自己，等我哋可以減低一下嘅壓力啦，或者令自己嘅情緒可以調節翻啦。咁我哋每個人都係好獨特㗎啦，我哋可以喺唔同嘅情景中咧揾到唔同嘅應對方法嘅。譬如大壓力嘅時候，我諗下面呢一啲嘅方法咧，都會係一啲平時可以做到啦。譬如運動聽音樂一啲呼吸嘅練習靜觀頭先所講咧，連結同人哋交談都係啲好容易可以做到嘅方法嚟嘅。咁呢度就唔提啦。咁但係咧，好，咁咧呢度咧。或者我都歸納一下，有10個咧叫起始，即係一個 starting up 嘅時候，有啲方法。呢啲咧都係一啲好簡單，你可能每日做少少，形成一個習慣。我哋咧有陣時咧都有一啲研究話咧，我哋可以每日做一少少嘅
試少少啦。當我哋可能去到20幾日、21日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將呢樣嘢變成一個習慣㗎啦。咁譬如啦，感恩日記啦，大家可能都聽過啦，即係每日記低3樣嘢，我今日值得感恩嘅事。可能係好細微嘅事就已經得啦。譬如我今日食咗一個好好味嘅午餐咁樣，咁已經係一件值得感恩嘅事嚟㗎啦。今日天氣特別好，亦都可以係一個感恩嘅事。記住去規劃一啲令自己覺得愉快嘅活動，因為我哋嘅生活都係好繁忙嘅，我哋往往唔記得咗要休息。可能亦都唔記得要俾自己一個即係愉快嘅活動嘅時間，咁我哋都可以咧擺喺我哋嘅生活當中嘅。頭先所講啦，同屋企人朋友共度一個時光啦，我哋可以有一啲嘅冥想呼吸練習，或者練習一個靜觀。我一陣間都會有1、2張 slide 咧係會講呢樣嘢嘅。我哋可以堅持目標啦，多微笑啦，做一啲伸展運動、散步等等嘅。呢啲都係一啲咧係每日可能花好少時間就已經可以幫我哋咧即係調節到自己嘅情緒，去從而建立我哋嘅心理韌性嘅。好，咁咧我好簡單咁樣去講一啲啦。咁其實呢啲咧都係一啲好簡單嘅一啲練習嚟嘅。譬如喺當你覺得好大嘅情緒啊，好大起伏嘅時候啊，我哋有陣時咧就會有一啲叫接地嘅練習，就好似將我哋翻嚟我哋而家呢下當此時此刻。咁呢啲咧就叫接地練習，英文叫 grounding。咁譬如啦，我哋可以用一個5、4、3、2、1嘅感官覺察法。譬如啦，我哋可以揾到而家身邊5樣我哋睇得見嘅嘢，4樣我哋可以觸摸得到嘅嘢，聽到3種呢一度可能環境裏邊有嘅聲音，2種氣味同埋1種味覺或者身體嘅感覺。當我哋有呢個覺察，其實可能你頭先我哋咁樣去諗嘅時候，其實都唔需要話好耐嘅時間，可能係1分鐘之內，你嘅心裏邊都會覺得我翻嚟呢一度，我未必俾我嘅焦慮去帶走咗去第二度，我哋可以翻嚟呢一刻，去讓我哋有一個比較平靜嘅心，去即係處理可能而家需要處理嘅事情啦。咁另外啦，都可以一個好簡單嘅雙腳擺喺個地上面，我哋都可以做到一個接地嘅練習。另外咧，我想講嘅咧就係第4，一個合適嘅呼吸法，一個方形嘅呼吸。我哋可以咧，即係譬如用4秒去吸氣，用4秒去呼氣。呢個咧都係一個好快讓我哋身心可以平靜翻嘅一個練習嚟嘅。係啦，咁呢度就係咁樣去介紹翻啦。咁我介紹呢2個咧，就係一個我哋比較容易，因為我哋唔需要好多材料，我哋只需要帶住我哋嘅呼吸就可以做到嘅嘢嚟㗎啦。好，咁係啦，咁我哋頭先咧其實都講咗好多關於即係個人點樣去培養自己一啲心理韌性嘅方法啦。咁我希望今日嘅個 talk 裏邊，其實因為時間唔係好多，我希望都可以即係教到一啲小嘅技巧，讓大家其實都可以用到嘅。咁你話譬如啦，你話我覺得我都可以繼續咧將呢一樣嘢，即係都有一個學習嘅心喎。咁即係繼續去提升呢方面嘅知識咧。咁其實我哋樹仁大學咧都有一個逆境及創傷心理學嘅碩士課程嘅。好，咁呢個咧其實我哋咧就係希望咧就係其實都係算係我哋即係首個啦課程係真係以逆境同埋創傷為一個課程嘅核心嘅。我哋就希望去即係因為我哋知道其實都或多或少唔同嘅全球啦、個人啦、社區啦都會遇到一啲逆境嘅情況嘅。咁我哋咧就即係回應翻呢一個嘅社會嘅狀況啦。咁所以我哋就有呢一個嘅課程啦。咁希望可以為學生提供一個機會咧，去探索有關創傷啦、逆境嘅一啲最新嘅一啲研究啊、一啲知識啊咁樣嘅。咁呢個課程咧，咁就係一個其實係本地唯一一個以各類逆境同埋創傷相關嘅心理學集合理論啦、實務同埋研究嘅深造課程嚟嘅。咁佢就係1年嘅全日制或者2年兼讀制嘅課程嚟嘅。咁佢係我哋喺香港啦資歷架構裏邊係第6級。咁亦都喺成個嘅學習裏邊咧，當然有我哋嘅老師好有前線服務經驗嘅老師去教授啦，亦都咧有一啲業界嘅專業人士咧，其實都會嚟分享咁樣嘅。
咁我哋咧成個課程咧嘅結構咧嘅就係、總共係啲1年全日制或者係2年兼讀制啦，都係要完成36個學分嘅。咁咧總共就有12個科目，當中咧關於一啲評估啊、介入嘅一啲管理科目嘅咧就有4科。咁當中咧包括一個必修嘅實習科嚟嘅。咁我呢間會講多少少。咁另外咧就會有3科咧係關於研究方法啦，同埋研究項目嘅。另外特定嘅一啲逆境啊、創傷心理學知識嘅咧，咁就有4個學科嘅。另外咧，我哋都有一啲選修科，咁就係可以揀啦。譬如係因為我哋輔導及心理學系裏邊咧都有唔同嘅學科嘅，咁可以再選修多一個學科。咁樣咧就係會總共有12個科目喺入邊嘅。咁譬如啦，我都講多少少啦。譬如特定嘅逆境及創傷知識包括咩咧？咁可能我哋就會分開咗唔同嘅一個人生階梯嘅層次啦，即係發展嘅層次。咁就由小朋友嘅一啲創傷經歷啦，另外我哋亦都有一啲即係可能成年人佢哋喺一個關係入邊嘅一啲遇到嘅暴力啊，或者係一啲創傷啦。跟住再可能就係有一啲嘅長者嘅一啲創傷或者逆境啦。好，咁我哋咧其實呢個特色課程嘅特色咧，就係、我哋其實都好着重係同業界一啲專業學者嘅講者嘅溝通啦。我哋都會請一啲專家嚟到講啦。咁同埋咧就係、我哋都會有一啲唔同嘅工作坊同埋研討會嘅。特別咧喺我哋呢個課程入邊咧，就有一個工業嘅實習嘅。咁我哋就會有一個呢個係個必修科嚟嘅，咁就會有一個100小時嘅實習，咁就會去一啲服務一啲非組織嘅組織嗰度啦，或者係一啲院舍啦，或者係其他嘅一啲機構啦嗰度去進行呢一個實習嘅。咁去了解一下咧，其實你可能學咗關於逆境啊、創傷啊呢一啲嘅理論啦，咁實際於喺一個環境喺工作環境裏邊係點樣去實踐出嚟咧？咁咧就可以透過嗰個學習咧，呢一個實習咧就可以係得到一個即係明白到多一啲啦。亦都可以辨識一下，即係其實因為我哋介入裏邊咧，其實都有好多倫理嘅守則啊，咁亦都係可以學習到嘅。咁關於就業前景啦，咁畢業生咧其實都可以選擇咧繼續喺呢個社區服務啦，或者非牟利機構嗰度服務啦，去促進心理健康啦。甚至有啲可能都會覺得啊，其實喺個企業裏邊咧，你都可以繼續嘅。咁當然亦都有研究工作或者進一步嘅專業嘅發展或者進修深造。好啦，呢個咧就好輕輕咁樣講下課程嘅要求咧，就係大家咧就有大學嘅學位啦，咁最好就係心理學啦、社會科學啦、社會工作啦、教育護理醫學或者其他相關領域嘅學士學位嘅。另外，我哋有一個特定嘅英語要求同埋中文能力嘅要求，因為大家都需要學習啦。另外就係需要去實習嘅，咁呢兩方面都有個要求喺度嘅。好，咁呢個咧就係個學費同埋查詢，咁呢個就係略略咁俾大家望下個學費同埋我哋首輪嘅申請日期咧就會係今個月嘅月尾。咁當然我哋之後咧都會有一個次輪嘅申請嘅。咁所以咧大家咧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咁都好歡迎咧，你哋係去到我哋呢一個課程嘅一個 website 嗰度可以知道更加多嘅資料咁樣嘅，係啦，亦都可以如果有咩關於呢個查詢啦，咁亦都可以喺嗰度我哋有 email 同埋有一個電話係可以同我哋聯絡嘅。咁最後啦，咁都希望大家即係都多謝大家今日嚟到聽啦，咁亦都希望可以學到一啲嘅知識去幫助自己咧，點樣去培養自己嘅心理韌性嘅。多謝。唔該晒 Winnie，咁好多謝袁博士今日咁精彩嘅分享啦。咁今日由香港樹仁大學主講嘅培養心理韌性、促進情緒平衡的方法正式結束。我謹代表香港文化工作室感謝袁博士今日抽空嚟到呢度為我哋做嘉賓。